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靈修題目為先與神同行，再為神而行。我哋要先有 being， 先至可以有 doing。經文係以弗所書3章14至到17節，經文咁講：因此我在父面前屈膝，天上地上的國家都從他得名，求他按着他豐盛嘅榮耀，藉着他的靈，叫你們心裏嘅力量剛強起來，使基督因你們嘅信住在你們心裏，叫你們嘅愛心有根有基。保羅提到禱告係我哋屬靈生命嘅核心，佢唔係求外在嘅成功，而係求我哋心裏邊嘅堅強。佢知道真正嘅力量唔係靠外在嘅努力衝刺或者堅強嘅意志力，而係從神而嚟嘅。呢一段禱告讓我哋返去以弗所書嘅軸心，就係我哋一定要先有 being， 然之後先至可以 doing。我哋必須喺基督入邊有身份有根基，先至可以真正成為神而活，先至真正可以有力量去侍奉。呢個呢，亦都讓我想起最近 Pastor Chloe 提醒我嘅一個故事。佢分享到以色列人過約旦河之前嘅故事，就喺約書亞記第3章。故事講到呢，當以色列人要進入應許之地嘅時候呢，神呢係冇即刻叫佢哋即刻衝過去，而係吩咐佢哋要先潔淨自己，預備好個心。佢哋需要嘅係潔淨同埋預備，對神嘅倚靠唔係靠自己去打勝仗，而係靠神去帶領。就好似今日我哋一樣，如果我哋淨係自己靠去衝刺，去做好多嘅嘢，我哋只會更加攰，更加無力。我哋就冇辦法靠自己擁有心靈嘅剛強。我哋唯有每一日與神同行，內心先可以得到真正嘅力量。就好似呢，有一位姊妹分享，佢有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塞車啦，又或者有一日啦，盞盞都係紅燈嘅時候呢，佢就好焦慮，甚至乎有啲憤怒。但係佢分享呢，當佢開始同神有對話嘅時候啦，將個心交俾神啦，將佢嘅抱怨交俾神啦，同神去傾偈嘅時候呢，慢慢佢就發現個心情平靜咗好多。咁日復一日啦，佢開始呢意會到自己唔會再因為呢啲嘅事而到去煩心，佢心裏邊真係多咗一份安穩同埋力量。呢個正係保羅所講嘅，唔係外在嘅改變，唔係行為上嘅改變，而係心裏邊嘅更新變化。當我哋真係喺心入邊俾到主耶穌空間住喺我哋入邊嘅時候，我哋嘅 being 就會被建立，我哋嘅 doing 先至有真正嘅力量同埋方向。我哋一齊嚟到去默想同埋回應啊！我哋問一問我哋自己，有冇將每日嘅行程交喺主嘅手入邊呢？定係我哋都係一覺醒來，靠住自己去硬撐每一日呢？我哋係咪每個禮拜淨係靠星期日去建立同主嘅關係呢？我哋有冇每一日同主同行呢？今日我哋嘅心有冇一個空間？有冇一個足夠嘅空間俾我哋嘅主耶穌住喺入邊呢？我哋一齊嚟到禱告啊！在天嘅父親，我願意我哋都可以好似保羅一樣喺你面前屈膝，求你讓我哋唔好靠住自己嘅努力去行事，而係先被你去充滿剛強。求你幫助我哋每一日喺生活入邊與你同行。當我哋想離棄你嘅時候，求你唔好放棄我哋，緊緊嘅捉緊我哋。我哋唔係淨係為咗去做好多嘅嘢去取悅你，而係我哋先要同你建立一個好嘅關係。願你常常嘅住在我哋嘅心入邊，使我哋嘅愛有根有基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